影張靚相先。啊，好靚喎！唔該晒 LKA 嘅小朋友，唔該晒 LKA 小朋友，唔該晒。哇！小朋友扮演老師、修女、小組，真係好可愛、好投入啦！唱歌仲好好聽添啊！係啊，佢哋真係好叻啊！我哋再次俾啲熱烈嘅掌聲 LKA 嘅小朋友啦，做得好好啊！